下先，我 Ben，應該冇事嘅。我哋第一個忠實粉絲，已經記住我永遠都會記住佢個名啊！咁嗰啲係你嘅忠實粉絲啦，其實我係已經搞撚掂，冇啊，82啊，2個鐘咋？你諗定啦？你諗定嘅真啊，真啊，其實我諗佢嚟做咩啫？我歐錢你諗嚟做咩啫？諗定啦。我諗點樣罰得自己金啲啊？咩啊？你都搞笑，我諗我自己點樣罰得自己金啲啊？冇啊啦！你屌唔係嗱，講翻琴日個典故到底發生咩事先？琴日就話咩要亂鳩踢，唔知做乜撚，係啦。琴日總之係講嗰啲嘢，我話唔好啦。唔係啊，咩唔好你話要寫7年啊？我話要唔係咁七年真係戇因為鳩嘛？七年真係七年。係咯，我都係咁話。呢個我同意啊，我覺得。唔係我點解我話7年咧？因為我熬底，我嘅係咁你熬佢嘅底，但係都係。係啦，我純粹我自己熬底，之後屌張永橋就話：屌你閪驚咩？屌你撚有人睇咩？屌如果過20撲街，定唔知過我唔記得過50定過20啦，反正依家過咗。總之你就話：屌你過咗我，你講一樣嘢，我乜撚我都會做啊！你係咁撚樣講㗎，屌你！嗯。我冇話收翻，都係嗰個。你要我做咩啊？嗱，你OK 群指一下先。唔撚知啊！今日就有第二單大單嘢。係咩第二？我哋嘅觀眾81%男性，點搞？咁就諗下先。唔知，我諗到。係。我哋拍啲關於羅渣千古嘅片，索一索啲女 fans 翻嚟。就係又咗千，唔係其實又咗千個係正常，係一半一半。都照索。照索咁咪等陣變100%男性咯。你唔好搞笑啦！又唔好搞笑啊！咁有咩？唔係咁你諗，我哋陣間拍完即刻。唔係，我覺得咩咧？我覺得你點樣都要拍一個你買翻嚟嗰支嘅開箱片啊！可以，開完箱我直接唔係喎，咁OK 開箱片可以。唔係 OK。係。嗱，我想講，我今日我又睇咗成日換劇，我真係覺得換劇好撚型。冇 J 啦，頂 J。換劇真係呢個世界上。喂咩啊？我諗到啊！你叫張俊橋 cosplay 換劇啊！仆街好似少少似喎，但係換劇冇佢咁猥瑣喎。換劇好猥瑣喎！你咩門騎啊？換劇係好猥瑣喎！王者天下一隻角色好撚型。哦，黃騎啊！唔係黃騎，換劇，我黃騎好撚猥瑣。黃騎死啊！唔係佢，但係張俊橋似黃騎咯。係因為真係好猥瑣。阿黃展老豆嘛。我唔識啦。黃騎係。我哋喺怪物彈珠有抽過啫。換騎係第二個，換騎都係猥瑣。講真，佢兩個都猥瑣噶啦，黃騎換騎。食屎啦！換騎最撚有型嘅男，我係講你估換騎嘅 MBTI 係咩？換騎唔知 FUCK 啊？你估一個。唔知啊！好撚柒啊！我想講佢嗰個 MBTI 好明顯啊。又明顯我頂。係咯，頂！又唔識佢。真唔係阿奇，你估啊？哦，一個換騎 MBTI。I N 咩？唔係 I S 啊嘛 I N I S 啊 I S T T J 啊。我覺得好撚似 INFJ， 認真。嚇佢 F 佢一啲都唔 F 喎。好撚似，我係講好撚似，真係好撚似，好撚似。佢一啲都唔 F 喎。好撚似喎，真係好撚 F。你係咪唔識㗎？師兄啊，我下個成日讀呢個 personality psychology 㗎。
咁你下個 step 先講嘢啦。啱啊，公道啊，張英橋。仆街，你好少咁揾工作㗎。所以叫做咩啊 ？cosplay 啊？咩 cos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冇啊。cosplay 接住先，唔要。